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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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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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t's never, ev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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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ver gonna happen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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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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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t's never, ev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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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ver gonna happen. 大家好啊，我係飢餓姊妹嘅阿妹，多謝你哋撳入嚟睇我呢條曼谷之旅第4集啊！呢集嘅內容非常之豐富，大家一定要睇晒落去啊！呢日嘅行程，我同朋友食完早餐之後，就坐 Grab 去咗 Icon Siam 啦。喺酒店阿叔站出發，大概用咗400 baht。我哋嚟呢個商場嘅其中一個主要原因係影泰服嘅。影完之後，真心推介俾要過嚟曼谷旅行嘅朋友啊！我哋成個過程涼住冷氣，一滴汗都冇出過。嚟到泰國呢一點真係好重要啊！首先講下個價錢先，599 baht包晒所有服飾、化妝、set 頭，仲有好多配件。攝影師會工廠式咁幫手影10張8張相，最後可以揀其中一張晒出嚟拎走㗎，仲要係 A4 size 添。今次我同朋友誤打誤撞幫襯咗呢間樓上鋪 One Photography Room。呢間鋪頭就喺水上市場南部近 The Randa 嘅位置。攝影師幫手影完之後，呢套衫仲可以繼續俾我哋着住1個鐘頭，仲話可以喺呢個商場四圍影相。我同朋友都冇咁做到，我哋繼續留返喺呢個攝影棚無限自拍算啦。呢個上咗1層嘅攝影棚真係唔錯啊！大家都可以望下我影出嚟嘅環境，完全唔怕其他街外人望到啊！可以自成一個盡情影相自拍啊！其實本身我哋都有諗過去鄭王廟嗰邊影泰服㗎，但一諗到出邊嘅天氣30幾度，仲要有機會落雨，所以最後尾都決定咗嚟呢個商場影啦。再次想講，有得涼住冷氣，一滴汗都冇出過，就感受到呢個咁特別嘅體驗，真心大推啊！除咗呢堆原因之外，點解我仲大推呢間鋪頭呢？係因為呢度有啱我 size 嘅泰服啊！作為一個加大碼嘅女仔，表示真係好開心。雖然網上嘅人話女仔嘅泰服其實都係一塊布，但好想講呢度嘅衫都真係幾高質㗎，唔會好粗糙，又唔會甩皮甩骨嘅。又係時候交返俾現場嘅我，帶大家睇下呢個攝影棚啦。好多裝飾嘅手鐲啊、頭飾啊，跟住腰帶啊，跟住有條橫斜嘅，都係嗰啲裝飾都有。跟住呢，就每人係包咗一張係印出嚟嘅圖啦，應該有3R，係咪3R呢？A5 咁大啦，咁跟住就會喺呢個景嗰度影大概10張左右啦，10張裏邊揀其中一張，跟住都有電子版嘅，跟住係望住呢個咁靚嘅古董相機影嘅，但係其實都係啲數碼相機嚟嘅，其實應該咁就對住呢個景影，跟住可以擔遮啦，跟住古箏啦等等。個環境就係咁樣咯，長期都係有冷氣，咁就唔會熱咯，一滴汗都冇滴過。咁喺度玩咗個幾兩個鐘咯。佢幫我哋影完之後呢，就話可以俾我哋着住呢套衫1個鐘，可以喺呢個商場度行嚟行去，但係我哋覺得就唔好啦。真係唔錯，其實價錢同鄭王廟嗰度差唔多，呢度仲要係涼住冷氣。即係推介俾大家一齊嚟影，可以喺呢啲窗邊，即係呢1個鐘就可以叫朋友幫手用電話咁樣影啦。喺呢啲窗邊咁樣，跟住嗰邊嘅窗邊又有啲燈籠啊，
有個職員企咗喺嗰度，係影下呢啲燈籠嗰啲位都幾靚咁樣。其他人喺度紮緊個頭啦，就係頭先差唔多有幾個人服侍，真係好好，啲態度佢哋又好好啦。化妝咧就因為我哋揀咗就咁600匹嗰個咧套裝咧，咁就唔係好浮誇啦，係可以接受啦個妝容。影完泰服之後，我哋就喺同一層嘅水上市場兜咗一個圈啦。然後我同朋友就上咗6樓食呢間 James Boulangerie， 係一間西餐嚟嘅。因為同行朋友10月生日，想同佢喺曼谷食一餐好嘅。事前我哋喺 KKday 嗰度買咗套餐。呢間西餐廳嘅牛角包拎晒獎㗎，所以都算幾出名嘅。食完之後，我哋都覺得佢哋唔止牛角包好食喎，其他鹹食嘅味道都唔錯。首先睇下餐廳個環境，都唔錯㗎，仲可以睇到河景添。雖然我哋已經嗌咗套餐，但都一齊睇下呢度嘅餐牌啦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撳停條片望下喎。我哋今次喺網上面買嘅套餐包咗餐飲、小食、主食、甜品，夠晒我哋3個人食到捧住個肚走㗎啦。大家可以睇完我拍呢條片之後，再決定需唔需要事前喺網上面買套票啦，定係嚟到呢度散叫就算。我會列返餐牌本身個價錢出嚟，大家可以對比一下。飲品方面可以揀汽水、茶或者咖啡，我哋就揀咗雪碧同埋可樂。呢度基本上每碟嘢都會揾到牛角包或者酥皮嘅足跡。首先嚟咗一碟好開胃嘅番茄牛肉肉醬意粉，然後有好重松露味嘅蘑菇湯，配咗蒜蓉牛角包，然後係好 creamy 嘅卡邦尼意粉。裏邊仲有好多煙肉同蘑菇㗎，另外叫咗燒豬頸肉，果然係嚟到泰國必食嘅嘢啊！超彈牙又好食。主菜方面叫咗啖啖肉，又 keep 到有肉汁嘅烤豬安，不過旁邊嘅芝士焗菠菜就油到食唔落啦。另一個主菜就叫咗燒三文魚，上面有好多三文魚子，所以食落都幾鮮味㗎。成餐飯最唔好食呢，就係呢個蘋果鬆餅啦，完全冇乜忌廉芝士嘅味道，而且好乾爭爭啊！好彩食到另外呢個爆漿黑朱古力牛角包，呢個牛角包夠晒酥脆，有香牛油味喎，裏邊嘅爆漿朱古力甜度同埋苦度都好恰當，果然係得獎作品啊！食完之後，我哋就留咗喺6樓。欣賞呢一個咁壯觀嘅人工大瀑布啦。個人覺得過到嚟 Icon Siam 一定要上嚟呢度睇啊，反正免費嘅。睇完瀑布之後就落返去水上市場嗰層行下啦。呢層同樣又係超多嘢食，仲有啲手信、衣服、精品等等，就好似將一個夜市搬咗入室內咁啊！而且呢度嘅裝修好靚，有好多泰國傳統嘅元素，所以買嘢同埋食嘢之餘，都好啱打卡㗎。慢慢行嗰陣，仲發現到其他影泰服嘅鋪頭。不過佢哋都係地鋪，所以我同朋友都覺得我哋誤打誤撞入去嗰間比較好。
當然大家都可以按照自己嘅喜好揀唔同嘅鋪頭啦。行到咁上下，朋友就買咗一個椰青水飲啦，已經處理好剝好晒㗎啦，吉支飲筒入去就飲得㗎啦。去完個室內偽夜市之後，我哋夜晚就去咗個真夜市。呢個夜市就係 Jobs Fair， 坐 MRT 去到 Warman Line 站，行入去 Central Warman Line 商場，再行上2層揾手錶奶茶嘅鋪頭。呢度有一條快速通道直達 Jobs Fair 夜市㗎。另外想講，坐曼谷嘅 MRT 係用唔到 Rapid Card 㗎，所以要另外排隊去買飛嘅。呢一點大家就要注意返啦。講得出嚟係因為我哋 7咗啊，原來係拍唔到卡直接入閘嘅。講返 Jobs Fair 夜市先，呢個夜市嘅面積都幾大㗎。我哋唔係間間鋪頭都睇，都行咗我哋個幾兩個鐘啊。呢度賣嘅嘢，衫褲鞋襪應有盡有，價錢上唔可以話好貴，亦都唔可以話好平。鋪頭嘅重複性都幾強，所以有時間同埋有腳骨力嘅話，都可以行多一陣格下價先。至於呢個夜市賣嘅食物呢，都好多泰國特色嘅嘢食，有好多街頭小食，不過特別多鋪頭賣火山排骨，因為我哋晏晝食嗰餐西餐都食到好飽啊，所以呢晚嘅晚餐就喺呢個夜市買少少嘢食算啦。我同朋友都食咗呢個烤豬串，同一間烤豬串呢個夜市都有好幾間分店㗎，所以我都有一個少少嘅攻略，就係見到邊間喺度即燒嘅話，就幫襯邊間啦，因為佢有機會燒熟晒擺晒喺度㗎。微溫同埋熱辣辣食真係兩回事。熱辣辣嘅烤豬串味道甜甜地，燒到好香口，又會滴肉汁喎。如果唔係仲想試其他嘢嘅話，真係想食多串啊。之後買咗呢間泰式香蕉煎餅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嚟到呢個夜市真係要必食。呢間鋪頭嘅香蕉煎餅嘅醬汁都有好多款選擇，已經好清晰寫晒出嚟，唔怕唔識溝通。有 Nutella 榛子、阿華田、朱古力，有就咁落煉奶嘅，仲可以揀落唔落香蕉或者落唔落蛋添。我哋就要咗煉奶版本嘅香蕉煎餅加蛋啦，口感外脆內軟，外層脆到好似酥皮咁樣，裏邊啲香蕉好軟熟，食落好香甜。我哋仲叫店員落多啲煉奶俾我哋添，因為無啦啦落雨嘅關係，我哋就走返去頭先嗰個商場先啦，買埋一杯手錶奶茶，一邊食香蕉煎餅。香蕉煎餅配上30% 甜嘅泰奶，成件事好泰國，好正啊！好啦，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曼谷片再見。